这些手机信息在反修例运动之后几乎每逢周末都会出现。市民宁愿用手机通讯程式向一个素未谋面的医师问诊，都不愿意去公立医院看医生。二环关系在警方被指滥用暴力的情况下，受伤的示威者可以得到什么治疗呢？李嘉伦是注册中医师，自从反修例运动开始的几个月里，每一次冲突他都会带定一些急救用品去现场，以防有人受伤。我们会有绷带手套啦，开出来这些是敷料啦、三角巾啦、洗的水啦。不过最重要的其实是他的手机。现在 call 的队友就看看今晚哪里会有队友帮到手。好机械的就在你右手面下。现场很多人受伤，他们正在接受急救。每次有示威游行，李嘉伦就用手机通讯程式做总联络人，接个案再分配给愿意提供义诊的医师。基本上有冲突的日子都会有伤者，最多的其实去到二三人，最少有时是两三个中了毒，咁样佢可能当下未有嘢，佢隔三四个钟先开始爆炸个症状出嚟，咁就可能半夜先找我哋都 stand by。李嘉伦在2014年的雨伞运动开始就已经提供义诊，不过他说相隔五年，今次反修例运动来求诊的人心态很不同。那时其实病人只不过来找我们，就是因为譬如有些治疗是西医可能要排很久，譬如他扭亲，他可能要做物理治疗，他可能要排半年这样。咁佢哋就會想用中醫嘅方法嚟睇我哋，問我哋搞唔搞得掂啊？但係今年因為大家太驚去醫院做治療嘅時候，被人揭露咗佢出過嚟，甚至其實佢純粹係合法和平遊行，但係因為濫暴嗰個情況太誇張，冇人會想麻煩。我帶個去睇人嚟啊！有了五个月 BB 的阿友就试过受伤都不敢去公立医院看医生。完全是一行经沙田站，第一下想到就是整班警察拿着防暴警棍冲出来，这个是脑里面第一个会浮现的画面。9月25号有市民响应不合作运动而跳闸，被港铁职员制服，其他市民不满，引发一场警民冲突。嗰时我哋系谂住去食饭嘅，行到嚟呢度附近，咁其实事前都有上网睇到话啊有冲突咁样嘅，咁但系嗰时都即系见到都系闸里边嘅事啦，咁我唔入闸噶嘛，咁我觉得 OK 啦咁样。咁但系点知我嚟到嘅时候已经见到有好多人企喺度啦，闸里边围实晒啦。正当谂住走嘅时候，好多个着住防暴装、攞住警棍咁样，步冲出嚟，跟住个举起晒警棍，系想打人咁样啦。咁大家即刻走啦，前面嗰个位跟住就扑低咗咁样咯。咁人扑低嘅时候就飞到系有长棍形嘅硬物勾咗我条腰一下咯。
初我諗住話少少嘔傷啫，唞下會好啦咁樣。咁但係真係發現個問題越嚟越嚴重咯，痛得越嚟越犀利啦，痛到係喺張牀度轉，即係轉身都唔得啦。咁然後又有少少擔心話，唉，肚裏邊 B B 會點樣叻？事後佢唔敢去公立醫院睇醫生，只係用手機通訊程式向義診中醫團體求助。最后他在义诊中医师劝告之下去了另一区的公立医院照超声波，不过就不敢向护士说自己真正的受伤原因。之前实在看得太多，又是因为这类型的事情去求诊被警察当场捉住。那時我記得分流時講話，我係喺電梯被人推落去撞到條腰。咁其實分流個姑娘望住我個樣，其實唔係好信我咯。但係奈何就係我講嘅原因係呢、這個，所以佢就必須要係即係寫翻落去個牌板上面咁樣。但係佢個樣好明顯地話緊俾我知，我覺得你唔係咯咁樣。係啊，咁但係我諗大家都好明白點解需要去作一個理由去睇醫生。早前有多名示威者受伤送院后被捕，甚至有防暴警全副武装进入医院。有医护人员抗议，认为做法令留院人士恐慌，医院弥漫白色恐怖。我哋叫佢阿欣，他是公立医院医护人员，近几个月他都见证不少病人看医生都不敢说真话。很多时候譬如他真正的受伤的过程未必会跟我们说真话，可能就会告诉我们、哦、我打波跌亲啊、扭亲啊，怕警察作出一些无理的拘捕。入得医院那些很多时候我们看到都是一些被捕的人士要求入医院，咁但系咧，如果系冇俾警察捉嘅一啲受伤人士咧，绝大部分都唔会够胆入医院度睇。提供义诊中医服务嘅李嘉伦话：，病人嚟佢诊所登记嗰阵，都会特别谨慎。最恐惧嘅就系被出卖咯。就講句我得你上到嚟同姑娘講啦，你話我約咗醫師睇皮膚咁樣，咁跟住我哋就唔會攞你身份證明嘅，冇權攞你嘅。呢個位置我哋唔會針太耐嘅，咁所以隻手咁樣放一陣咯。呢四個月嚟，佢睇症嘅方式亦變得唔一樣，經常要一邊幫人診症，一邊為義診團隊做總機接收新症。而家覆緊啲聯絡我哋嘅傷者啦。其實第一句你已經知道佢有幾嚴重噶啦。譬如佢好緊急嘅，佢會即刻話你知我乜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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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事，好嚴重，而家點樣？或者佢有隊友，或者佢識得一個人係而家好嚴重，比琴日就有一個就係唔知咩彈啊射中咗個耳仔。咁呢啲佢哋會即刻講嘅，咁但係有啲咧，你會見到可能send 個 message 嚟 ，hi 你好咁樣，咁你就知道應該唔係太嚴重。強烈地刺激個身體咧，佢會擾亂我哋嗰個血流嘅 pattern 啊。嚟求診嘅病人阿琪話：自己喺六月中有一次近距離吸入催淚彈，開始咳嗽同經期紊亂。但就一直唔敢向其他醫生講自己嘅病因。去到八月九月咧，直頭係好少到咧，直頭好似冇咁。我係出邊有睇過一次中，咁但係我唔可以話俾佢聽，我食咗催淚彈，所以變咗黑色血啦。呢度係食核彈都講得嘅。公立醫院就更甚，我係根本就唔敢去睇。如果佢知道有咳嗽，佢會點對我？我其實係 unknown 到，係我係好恐懼嘅一樣嘢。係你唔知道你醫你嘅醫生係乜嘢政見。我哋都係堅持呢一樣嘢，就係
病由我哋睇，唔需要講太多歷史，費事佢哋去擔心就係留喺你度有咩證據啊。但係你叫佢哋入醫院咩？佢哋即係可能寧願死嘅啫。醫患關係嗰個撕裂咧，其實係好難搞嘅。我是見不到出路的這個部分。上镜的 Max 是注册中医，自从六月中 Max 还多了一个身份，每次游行他都会赶去现场做前线义务急救员。他说这样做是因为六月中收过一个朋友的求助电话，他就说他有一名朋友不敢去医院看医生，但是他有半边身，大範圍面積是拆損，有些直頭是拆到是見到真皮層的。看完之後發現其實他那個傷勢呢，如果不即時得到處理的話呢，有可能會有爛肉啊、敗血症啊、化膿啊等等情況出現的。所以就促使了我是很想早點是站出來去做這些人道救援的處理。这一晚他处理了至少七个伤者。有没有好点？反修例运动以来， Max 说他已经处理了近300个急救个案。處理過比較嚴重的 case 嘅話，應該接近有30例左右嘅，有部分是骨折啦，有部分是破傷啊，令到當下係活動困難係喐唔到嘅。咁我哋都曾經喺呢啲情況之下建議過佢去醫院，但係佢哋大部分都拒絕。被帶去醫院的時候，我雙手鎖上手扣，然後有一條很粗的鐵鏈是纏繞住我整個人的，就有兩個軍裝警捉住我。我們叫他做阿仁，他在8月31號晚被拘捕之後，第二天早上被送去公立醫院驗傷，期间被两名警察看守。后来我在医院都仲有照呢个 X 光嘅，咁但系一开始咧，警察系拒绝去解开我嘅手扣嘅，咁但系到照完出嚟啦，照咗几次都唔得嘅，咁医护人员就向呢个警察要求就系解开我嘅手扣嚟俾我照 X 光啦。咁到后来嗰个军装警咧，都系只系解开我即系、就是、一边嘅手。咁另一邊都係鎖住嘅，警察佢就將佢嘅權力無限擴展到唔同嘅層面，大家都係冇辦法，然後大家都係俾佢夾硬嚟。按下佢度，冤唔冤啊？呢度冤唔冤？呢個位咧？呢度冇咁冤。之後，阿仁都再冇翻過去醫院復診，寧願去朋友介紹嘅私人診所做物理治療。其實落啲就向呢邊有啲嘅，一開始睇嘅時候就唔會講曬所有嘅事情咯，即係可能只會話哦，我撞親啊咁樣樣，跌親啊咁樣樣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呢種不信任咧，就唔係對於醫療不信任，係對於警察嘅不信任。佢話警方成立報料熱線。
甚至有建制派成立网站，袁弘要得到包括八三一等示威者的个人资料。袁弘一个人咧，系讲紧五位数嘅，20万咯，一个人。呢啲都系一个风险嚟嘅，咁避得就避咯。依家如果我去医院，基于我嘅伤势，可能嗰个护士或者嗰个医生，即系佢用佢自己嘅判断认为我系。即係佢哋口中講嘅暴徒示威者，咁然後就將我鋪咗上去嗰啲嘅起底網站嗰度，咁我自己都好擔心會影響到我自己屋企人啦，我嘅人身安全啦。有試過係。張藥響啲公園仔啊，咁樣樣，即係都係公共地方去幫佢睇嘅。Hello， 再見到你哋廣州十八區都有人。病人唔敢揾醫生，做前線義務急救嘅中醫師 Max 就去各區流動應診。Max 話：呢類病人係透過通訊程式揾義診團體，再由總機分派俾願意接症嘅醫師。呢一日，佢哋睇症嘅地点系大学嘅饭堂。即系好难剪断只手啊！咁啊，啱啱就有粒催泪弹喺面前，咁我就食咗啲烟啦。由嗰日开始之后咧，有啲咳系点样咧，脱唔会断味嘅。咁一定系会比起响诊所做系会差嘅环境。如果我有部分嘅药，我真系要用嘅时间，我系冇咁方便嘅。即係要諗辦法，係可能係嗰啲劑量方面控制啦，同埋環境方面嘈吵嘅地區。咁有陣時我聽個病人佢所講佢自己的症狀啊，或者係話我要幫佢專心地去做一個診斷咧，相對係比較難咗嘅。Personally， 我覺得問題唔係話真係好大，但可能會對醫師或是中醫師把脈嗰方面會有一個影響咁樣。現階段嚟講，呢個睇嚟係一個即係。比較好嘅方法咯，起碼我會知道佢醫生係屬於一個咩 background， 我會覺得對一個病人嘅私隱個保障方面，我會覺得係比較安心一啲。其實我哋好感觸嘅，因為一個政治問題，一個社會運動，令到好多市民對醫護人員逐漸嘅不信任。有陣時都覺得好無力嘅，可能我哋想做嘅事好簡單，就係話但求你哋身體健康嘅。公立醫院醫護人員阿欣，呢日本來召集咗過百名前線醫護人員舉行活動，不過到咗活動時間，大批警察出現。同日嘅集会冇警方不反对通知书，警方开始拘捕集结人士，活动被迫暂停。咁12:30之前，我哋就有同事挂咗个 banner 喺度，谂住集合啲参加者一齐嚟参加。去到12:07左右咧，开始见到有啲警察系一大班咁样过紧嚟呢一边。咁我哋原本嗰一邊咧就聚集咗一扎嘅參加者，但係咧嗰啲警察就好快已經趕走曬佢哋，離開呢個現場。近日有多名義務急救員喺前線工作時被警方拘捕，甚至有人被控暴動罪。警方唔会阻挠任何受伤人士接受医疗或者急救人士嘅支援，除非系被捕人士。警方有绝对嘅责任确保被捕人士嘅安全。至于受伤嘅示威者唔敢去医院求医，我亦都想强调，如果系违法嘅，就有需要承担法律嘅后果，唔能够倒果为因，将责任推喺警方身上面。
阿欣坚持去找未走的医护进行宣誓，他说希望藉着这一次宣誓表态，捍卫市民接受救援的权利。如果 FA 即场表明了自己的身份，但是都被他拘捕，其实这件事我们是不能够接受的。因为如果前线的 FA 呢整天被受到警方的阻挠，慢慢他们就很难去再站出来。如果市民受伤但是又不得到一个适合的治疗，其实这个是另一个很严重的人道危机。我们的医疗知识，我们的人权和民权，我们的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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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权，